好啦，咁咧，然後咧就係、除咗能量係會俾自己影響之外啦，咁我哋咧都係好容易咧會俾別人去影響自己嘅喎。嗱，有啲乜嘢咧？例如量子糾纏啦，量子糾纏咧，應該你哋都成日都聽㗎啦，最近係啦。咩叫量子糾纏咧？其實咧就係講緊咧兩個靈魂啦，即係或者兩個人啦嚇。咁咧大家咧其實嗱，因為咧好好笑㗎，其實科學家咧都已經進行咗一個實驗咧，係證實咗一樣嘢咧，就係咧原來咧嗱，我就首先啦，科學家已經證實咗啦，呢個世界所有嘢都係能量啦，即係愛因斯坦都已經講咗㗎啦，呢啲都唔使多講啦，係啦，咁咧原來咧科學家咧進行咗一個量子實驗係點咧？佢哋咧就強行將一粒電子啦，即係一粒量子啦，即係將一件物件最細分拆到最細嘅時候嘅嗰粒粒子咧，就將佢咧切開咗。將佢咧變成咗一半喎，咁然後咧嗰兩粒即係嗰一粒量子就俾人切成咗兩粒啦，係咪？咁變成咗孖生嘅粒子啦。咁咧原來呢兩粒孖生嘅粒子咧，佢哋咧都會繼續互相影響嘅喎。咁佢哋咧就算去到幾遠啦，將一粒可能掉去火星，跟住一粒留喺地球啦。咁咧原來咧嗰一粒嘅喺火星嘅粒子咧，如果佢笑咧，呢個喺地球嘅粒子咧，佢又會識得笑嘅喎。所以咧呢一個咧就所謂嘅叫做量子糾纏啊，就係咧如果當咧粒子同粒子對上咗嘅時候咧，佢哋咧係會互相影響、互相牽制嘅。咁咧如果咧我哋平時同一啲人咧有交集啦，例如可能譬如話我哋識咗個朋友咁樣啦，咁我哋咧最近可能成日同呢個朋友玩喎咁樣，咁咧呢一個朋友嘅粒子咧就會同我哋嘅粒子咧就會係互相糾纏埋一齊㗎啦。咁咧變咗咧呢一個朋友佢嘅諗法咧都會好容易俾我哋影響咗㗎喎。例如啦譬如可能我哋而家嬲，跟住可能咧你個朋友又突然間又會嬲㗎咯喎。呢一個咧切切實實嘅例子啦，就係咧我有個朋友啦，咁佢咧有一排咧就成日幫佢個 best friend 咧就去做靈氣喎，咁咧但係咧佢成日做完靈氣之後咧都唔記得咗切斷能量喎，咁變咗咧有一次啦，跟住嗰個朋友咧就嚟過嚟揾我啦，話哎呀最近咧我唔知做咩嘢咧，同我男朋友咧好差啊，平時我哋唔係咁㗎喎，我哋平時咧好 sweet 㗎，唔知點解最近咧佢我好似咧睇極佢都唔順眼啦，跟住咧跟住之後咧，然後就有啲即係成日想鬧佢啦咁樣啦，咁跟住咧之後咁佢就話啊，跟住咧我就同我個 best friend 傾開偈咧，話原來最近咧佢就同佢男朋友鬧分手喎咁樣，咁咧原來咧就係佢個 best friend 咧個能量影響咗佢，其實根本咧就唔係佢想去對佢男朋友唔好，即係唔係我個朋友想對佢男朋友唔好，而係因為佢個 best friend 同佢男朋友鬧分手，咁所以咧我呢一個朋友咧就俾佢個 best friend 個能量影響咗啦，咁咧所以咧其實能量同埋能量之間係會互相去牽制同埋影響啦。嗱，又或者例如啦，譬如話可能你同一個人好 friend，跟住咧嗱，你哋應該成日都聽到㗎啦，即係就話咧如果有人講你是非嘅話咧，你又會打乞嗤啦，跟住又會覺得好似有人喺度講緊你啦咁樣噶嘛。咁所以咧，其實呢啲咧全部都唔係一啲坊間嘅謠言，係真係會發生嘅。所以咧，其實咧，大家即係唔同嘅人咧，其實佢哋只要有交集嘅話咧，只要佢哋係互相認識啦，或者互相最近行得比較埋啲啦，其實都會有容易咧係被量子糾纏嘅喎。即係話咧，如果嗰個人佢嬲你嘅話啦，你就會可能即刻又會頭碰著黑啦，因為佢嬲你嘛。其實佢一嬲你嘅話咧，就即係佢係發動緊一啲攻勢啦，即係發動緊一啲我哋稱為暗戰啦嚇，咁佢就喺度射嘅你暗戰啦。咁如果你冇好好咁保護自己嘅能量咧，你俾佢啲暗戰傷咗咧，咁咧你就會嗰排就會比較黑仔啲啦咁樣。咁但係當然啦，咁傷害你嘅人咧，佢哋都會得到佢哋應得嘅能量嘅。總之其實佢如果祝福你嘅話，咁如果你俾佢祝福咗，你係發生好事嘅，其實佢都會更加好嘅。咁如果佢去嬲你嘅話，咁佢即係佢嬲完你之後，其實如果佢整到你嘅話，佢令到你頭碰著黑咧，咁佢都會好大鑊嘅。咁佢咧都會係 double 咁樣咧去食咗佢自己攻擊你嘅能量啦。咁所以係唔使擔心嘅。只不過咧，即係呢度要講就係、其實量子之間嘅糾纏咧，就係即係我哋叫做能量之間嘅互相糾纏咧，係經常發生嘅。即係話，例如果嗰個人唔開心，你又會跟住佢唔開心；嗰個人開心，你又會跟住佢開心；嗰個人嬲你，你又會
你又會黑仔；嗰個人祝福你，你就會可能變得好。咁咧，所以咧呢個咧就係講緊我哋所謂嘅量子糾纏啦。咁咧最近咧睇咗一本書咧，就係拿破崙希爾寫嘅成功法則咧，入邊咧都好有趣喎。佢咧講咗有樣嘢咧，就係話原來咧當你一個人想去改變嘅時候咧，你最好咧就將佢整定晒一份份嘅 contract，跟住之後咧就要俾你個 friend，即係你身邊嘅人啦，即係最好咧就係俾你首先最親密嘅人先，例如係你嘅伴侶啦，或者你嘅屋企人。咁跟住咧就要俾佢哋簽名喎，即係例如我而家咧要改變我自己，我而家咧就係要去去每一日跑步，要有一個健康嘅身體嘅咁樣。咁咧我哋就要將呢一份嘢寫住我要有健康嘅身體，所以咧我每一日咧就要去跑步。跟住咧咁咧你就將呢一份文件咧就俾你屋企人簽啦，跟住又俾你朋友簽啦。咁但係咧佢意思就係話你一定要揾一啲真心想你好嘅人去簽，就唔好揾一啲咧唔想你好嘅人簽。咁我哋首先講咗啲揾你好嘅人簽啦。咁咧譬如話如果嗰啲人都係想你好嘅，想你幸福嘅，咁佢哋簽咗名之後咧，咁佢哋咧就會係祝福你啦，因為你有呢份嘢嘛。咁同埋咧阿拿破崙都話咧，最好咧嗰個人一見到你嘅時候咧，佢都要鼓勵你啦，同埋祝福你嘅，係啦。咁咧佢就話咧，咁樣你嘅成功咧一定會快好多。但係咧最吊詭嘅一件事係咩咧？咁拿破崙就話，如果你俾咗份好多，即係你俾咗份嘢俾好多人簽啦，咁但係咧你一路都唔成功喎，可能咧你一路都係跑步啦，但係咧就減唔到肥啦，或者係你最後失敗告終啦。咁咧當中咧一定係有人唔想你成功，例如可能咧係嗰個人係想你哎呀唔好啦，你繼續都唔健康啦，你繼續咁肥啦，唔好啦，你咁靚做咩啫咁樣。咁咧原來咧，如果你嗰個計劃係唔成功嘅話咧，當中一定係有人唔想你成功，所以你先成功唔到嘅啫。所以咧呢一個咧亦都係好搞笑啦，即係我覺得係。即係因為拿破崙希爾係一個非常之我覺得喺我哋靈性界入邊咧，應該要認識佢嘅人物啦。因為佢曾經係即係佢寫一本書叫《與魔鬼對話》啦。咁其實佢算係同靈性接觸啦，而且佢入邊咧寫嘅思考致富咧，亦都係透過佢同靈性接觸嘅時候咧，好似與神對話咁寫出嚟嘅。咁所以咧，我都會覺得好有趣嘅就係，即係科學家又證實咗量子糾纏呢一樣嘢啦。大家係同大家之間係會互相影響啦。咁咧，拿破崙希爾咧，亦都係證實咗呢一樣嘢嘅喎。咁所以咧，大家就要即係小心啦。就係咧，點解我哋成日都要懷感恩嘅心，同埋要祝福多啲其他嘅人咧？就係因為咧，如果你樹敵太多嘅話咧，你呢個人係好難成功㗎。因為如果你周圍樹敵嘅話咧，你好多敵人啦。咁其實你諗下，如果你一有敵人，嗰啲人就唔想你成功，咁你點會成功啫？係咪先？所以咧，呢一個就係即係大家呢個要小心啦。咁同埋當然啦，都要好好咁樣保護自己嘅能量場。呢個我哋一陣間會講到嘅。